山渠道喎。真係好容易打嘅 boss 喎，係咪啊？係。要你落啲水母喎，係咪啊？唔可以俾佢個排球打中。拆垃圾桶。60粒新做喎，寫小鬼喎，係咪啊？咁快就打 boss， 哥哥，咁太后就係 boss 啦。咩啊？咁太后嗰度係 boss 位，即係間房好細嘅。拳頭鬼，差唔多要打。要佢要。引隻紅色怪過嚟啊！咩隻鬼仔會成日去呢度㗎咋，所以引。
嘢咯，我紅色怪。上邊隻。喺度吸下嘢，睇下有冇心心。我同你啲嘢一齊整。唔係。我記得呢個都有得打冷戰。啊對啊！喺間房啦。要揾鎖匙。係咪真係膽小鬼啊？呢啲係咪個名叫做膽小鬼啊？如果啱啱講隻怪物係咪叫做膽小鬼啊？你再搞我啦，細佬！不要想。我試下呢個。我試下呢個。唔知有個故事。我試下。唔好。
事啦。開多一道門。一陣有可能搞錯咗。跟住我道門喎，你打咗。要鎖匙。會唔會係跟住啊？呢個上邊有人嘅，下邊冇人。呢度上下都有人。呢度冇，下邊冇人。你做乜嘢啊？見到有呢人。度上邊有冇人？呢度唔係上，呢度全兩邊都有人。
你話同嗰個有關啊？睇下陣。咩攞錢？咁啱啱做乜又喺度走廊度唔攞郵啲錢唔攞嘅？哦，因為佢會落低喎。今次先係真正嘅最好地方。呢間房可能出唔到嚟啊，係咪啊？嗰個係咪啊？所以係你教先啊！我嗰日打 boss 啊，最弱嘅 boss 啊！所以你教先啊，係。關你屋個個弱啊！所以等陣呢部係咪得？做咩失嘅動作啊？你曬佢先，你曬佢。
條柱啊，一陣間先。呢條啊，嚇？最弱嘅 boss 啊，就唔會傷害到人，係咪？唔係佢會傷害到人，但係傻到用水嚟噴真人咯。水都冇用嘅，都唔會受傷。打足啊！今日我好自己，可唔可以咁成日得唔得？喺大學一陣先。用球嚟救佢啊！澳洲話嘅死法啊！唔係喐啊！超壯夫。我似扮自己好有型啊！幾點啊8點。睇咗幾耐咯？呢隻30分鐘。真似狗貓啊！整完開條路，過係咪啊？唔該，坐廣角所有門都要照一下先。咁係咪真正捉到佢啊？嗯。點解嗰隻狗捉唔到嘅？係咪主角啊？對嗰隻狗，其他嗰隻。
好似有得計。今集咪一次捉過佢啊！哥哥，哥哥，佢哋唔吹出嚟㗎。佢鬼嚟㗎嘛！後面嗰層係邊度啊？翻返嚟鯊魚先。我哋站冇條啊！你攞咗未啊？我哋仲要喺魔術師度揾佢。
佢出咗去。我哋船上面，啊唔係喎。哦，喺邊啊？再睇下。點解見到貓嘅其實嘅？打嚟照啦！唔使。好可愛嘅貓貓，可唔可愛啊？呢款啊！可愛嘅邪惡貓貓。嗰兩隻波士，一隻 DJ 一個係最明嗰隻女嗰仔，隻貓咧？嗰隻女仔算唔算波士啊？嗰個阿婆係啊。係咪25樓啊？唔係15啊？係咪啊？唔可以喺呢度玩。唔係後果好嚴重，係咪啊？更唔好影響人打呢。我急死！
呢邊。搶鬼都啲人喺一邊。我上咗3、2、1先開始啦。遠啲啊！ 3、2、1。啊！一就係一個阿嬸，阿嬸聽日打㗎啦。咩啊？我哋聽日先打得㗎。而家8點鐘啦，我哋打完嗰隻 DJ 已經好晏。我同你打的。我哋唔好攞啲錢就打落去。都係唔得㗎，做咩㗎？加落去你試過？要解埋咩？要解埋就最尾嗰隻。即係最尾嗰隻阿姨啊！係解埋咪要。唔係，應該係4隻。4隻瓜，第4隻係咩啊？嗰個超靚。咁都係3隻啫嘛，啱啱打完1隻。細佬，一筆畫啊！使俾我一筆畫咯。我企喺呢度，你企喺第二邊，你企喺對面。
個有錢過我哋嘅，係咪喺遊戲入邊哥哥係咪啊？係咪諗住攞嗰個嘢啊？啊，嗰咪入去啦，我唔想攞啲錢。計埋啦，咪攞錢咯！我哋成日都係攞錢攞到。而家用珍珠嚟炸我嘅嘢，有埋呢個綠色啦。係咪清潔工嚟㗎？打波士咯，係咪啊？爸爸，我哋又打波士啦。我記得要打嗰啲嘅跳舞嘢咯。會孭埋其他個人度。
有 pat pat。做乜？我見過最容易，我見過最容易打嘅 boss 喎，係咪啊？哥哥係咪啊？哥哥唔係啱啱講部分呢個係最容易㗎，係咪啊？喺呢部分先可以跳啊！佢擺一低光點先係嗰啲咩67啊？到底攞咩牌？想幫我攞個心咯。爭兩隻 boss。打小鬼啊！我搞好少嘅破壞啫。小，我搞好輕微嘅破壞啫。輕微。而家仲算輕微。拍咗幾耐啦？我今次直接兩關嚟咯。拍咗幾耐啊？大概。55。但係呢就係最容易嘅 boss 啦。我等一陣呢度有一粒鑽石㗎。我記得嗰度有一個。我等一陣等。係嗰邊有隻鑽石。我啲先搞得唔得？我再搞啦，陣間好輕微嘅破壞先。我見過係最偉大嘅。想睇睇個爆炸頭。
就係個爆炸頭。唔好講咯。唔係啊，最尾一粒鑽石你推。睇嚟要搞多少少破壞。或者會唔會係要破力嗰個？都未破壞完。